Hello，大家好，我係龍仔啊！今日我哋來到龍崗3號線呢個永湖地鐵口呢度咧，玩到屋苑咧，發展商係我哋嘅先豪地產開發呢一個盤咧，總價68萬就可以拎低嘅一個屋苑啦。佢係萬水萬電通燃氣，咁屋苑落來咧300-400米咧就到我哋嘅大商場先豪 Coco City 呢個商場呢度啦。而家係朝緊收未營業㗎。咁我哋屋苑咧就係呢個位置行上去少少，咁呢度行上去咧差唔多係500-600米咁嘅。咁我哋從香港點樣過來呢度啊？我哋可以喺福田口岸過關，福田口岸咧坐10號線，江夏巴換乘14號線，坐到我哋龍崗嘅大環，大環然之後咧坐3號線，坐2個站就可以到我哋永湖地鐵口呢度啦。咁從呢度行到屋苑就500-600米咁。咁前從福田口岸過嚟加埋行路咧就係52分鐘到。如果我哋喺羅湖口岸過關都係方便㗎。羅湖口岸過關咧，我哋坐1號線，1號線咧去坐到老街，老街然之後直接坐到我哋嘅3號線呢個永湖站呢度。咁樣前加埋起身咧，又係50分鐘到啦。呢度咧就係我哋先豪 Coco City 嘅。即係大商場啦，上面咧寫字樓，呢度咧商場。咁呢度咧仲可以去到我哋嘅山姆超市呢度，都係好近㗎。山姆超市咧就係喺大環站嗰度嘛，咁呢度過去咧就係2個站咁，或者係坐到蠔坳都得㗎。咁而家我哋樓下啲飲食就可以喺呢個村度簡單食都得㗎，或者咧等到時候我哋樓下嘅先豪 Coco City 開業嗰陣時咧，就可以喺嗰度食嘢都方便嘅。呢度咧就而家咧就係我哋嘅屋苑樓下一個村。呢個村裏邊咧飲食俾大家睇啊！呢度咧有一間社區廚房呢度咧有一間生鮮超市嘅。呢間生鮮超市都有1000幾平嘅。都係咁方便。呢間係燒臘豬腳飯。呢度咧有間煲仔飯啦，麻糖啊。咁呢條村咧飲食都係有㗎，所以話而家咧落樓咧飲食都係方便。等到時候我哋先豪 Coco City 開業咧，咁仲更加方便啦。先豪 Coco City 大家知道嘅，所有嗰啲大品牌嘅餐飲店，到時候都會喺嗰度有開嘅。呢度咧係一間湘菜館嚟嘅。呢度咧食川菜嘅呢間士多店。呢度咧係一間2000幾平嘅大超市嚟嘅。呢邊咧有幾間嗰啲食湯麵湯粉往呢邊咧呢條街咧仲有好多食宵夜燒雞小炒咁呢條街裏邊兩邊都係飲食都全部又開齊晒㗎。呢度咧一間江西小炒。嗰度咧係一間潮胃大排檔，係食砂鍋粥晚黑開嘅。中間嗰度咧仲有一個石鍋魚，都係做宵夜㗎。呢度咧食雞煲呢度都係做宵夜㗎。所以話呢度樓下飲食都係有㗎。呢度咧係一間社區廚房係清間嘅。咁呢度行過去咧仲有好多間食嘢嘅。好，而家我哋到咗我哋屋苑樓下，俾大家睇下我哋屋苑樓下啲環境啦。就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先豪盛景啦。68萬總價，我哋就可以拎低㗎啦。咁我哋而家就行過去睇樓。呢度咧就係我哋大堂啦，俾大家睇下。咁佢總共咧就係有3個電梯1個電梯2個電梯3個電梯。咁而家我哋就睇到等電梯上去。好，咁我哋而家上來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嘅樓層呢度啦。俾大家睇下呢啲過道環境，過道呢度咧全部都裝好㗎啦。而家我哋睇嘅呢個咧係40個節嘅，40個節。咁佢入嚟右手邊度咧有個位置咧俾我哋做衣帽間。咁入嚟少少呢度咧嘅係咁樣嘅，喺呢度咧變做咗一張床。呢度咧擺sofa兩人位嘅sofa咁。呢個位置咧嘅係一個飄窗。但係我哋係有露台，露台喺嗰邊。呢度咧係個吧台。呢個係個茶台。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嘅，做到開放式廚房，一字排開廚房嘅。
爐頭、煮食爐、油煙機、電櫃啊，全部都整好噶啦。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刷牙嘅洗手池。我哋嘅廁所咧係做到乾濕分離嘅，個馬桶裏邊係我哋企缸嘅位置啦。咁我哋去睇下佢露台嘅位置，40個啜。我哋嘅露台咧都唔大，少少咁嘅啫。咁呢度擺翻個洗衣機就冇咩位置。好彩我哋係通燃氣嘅，燃氣表都有裝到。咁呢個熱水爐都有裝到噶啦。呢度咧就睇出去嘅環境啦。好，咁我哋睇下另一個單位。而家我哋睇呢間係66個啜嘅。入嚟右手邊嗰度咧做到個衣帽間。嘅客廳咧睇我左手邊呢度呢個位置係客廳，呢度擺咗個2人位嘅梳化，呢度嘅茶台。客廳嘅位置咧仲有個飄窗係棉窗嚟嘅，上面裝咗台冷氣。咁呢邊咧就係個電視背景牆啦，電視櫃上面可以搭個65、75寸電視冇問題。而仲喺呢邊咧打到一排衣櫃。佢呢度咧仲踏入去到一個雙開門嘅雪櫃嘅。嘅冷氣咧裝喺呢個位置，然之後咧呢度咧係做一個電腦台俾我哋辦公嘅，玩手機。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佢嘅房間，睇下佢做咗嗰個房。嘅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房間啦。房間而家擺咗係5尺嘅床，擺入5尺嘅床之後咧，仲有咁大空間感咯。呢度咧又做到一個衣櫃，都唔大呢個櫃，都可以啊。都喺呢個位置。咁佢呢間房都係有棉窗，帶咗呢個飄窗嘅。上面有一台冷氣。咁我哋睇下佢廚房，佢廚房呢度咧係一字排開嘅廚房嚟嘅。下邊廚櫃煮食爐油煙機都係裝到啦。呢度係星盆嘅位置。咁呢度咧就係我哋露台啦。露台咧放咗台洗衣機之後咧，空間都唔係好大㗎，但係咧嘅光線非常之好。而家係下晝嘅，我係下晝5點11分過嚟影㗎啦。咁佢呢個位置應該係朝西嘅，抄俾大家睇啊。朝西，估得冇錯啦，朝西。咁我哋睇下佢嘅廁所。佢廁所喺呢度，廁所而家係做咗雙盾式乾濕分離啊！呢度咧放咗一個馬桶之後咧冇咩位置啦，閂門都唔係好閂。咁裏邊咧就係我哋企缸嘅位置，66平。咁而家帶大家睇下佢63個啜嘅交流標準，即係點樣嘅啊？呢個門咧係一個實木門，然之後咧係指紋碼鎖都係有噶啦。呢度咧仲做到一個櫃俾我哋，呢度咧交標。咁樣嘅廳咧，下邊咧就係瓷磚，兩邊咧就係牆面就係咁樣純油白噶啦。然之後咧仲有一台冷氣，呢啲交流標準嚟㗎。房間呢度咧就仲有一台冷氣。房間下邊係木地板，彈晶門。飄窗呢度咧冇有貼瓷磚。睇下另一個房間，另一個房間咧兩個飄窗都有封到窗㗎啦。然之後咧上邊有台冷氣。呢間房咧可以擺個5呎床冇問題嘅。咁我哋睇下佢嘅廚房。廚房嘅話，廚櫃做咗煮食爐有啦，星盆有啦。油煙機有啦，電櫃有啦，然之後熱水爐，熱水爐咧睇呢露台呢個位置，露台就唔大，充咗燃氣嘅，所以話呢間屋基本上咧就係差咗2張床同梳化嗰啲，咁就係廁所咧係一個智能馬桶，唔係智能馬桶，然之後咧裏邊嘅企缸位置都係做到好啦。
花灑咧都係有噶啦，一個同門都有整好咗。好啦，而家我哋成個單位睇齊晒啦，咁而家就同大家做個總結啦。我哋呢個樓盤叫咩名啊？叫做先豪盛景，喺咩位置呢？喺龍崗嘅永湖地鐵站行上嚟500米，3號線嘅。咁我哋從香港點樣嚟到呢度啊？我哋直接喺福田口岸過關。福田口岸過關呢，我哋可以坐10號線坐到江夏巴，江夏巴然之後坐14號線，14號線呢坐去到我哋嘅大運半個鐘咁。大運地鐵口呢，大運直接換成3號線，坐到2個站，坐到我哋永湖。永湖行上來呢，就係500米咁就到我哋屋苑噶啦。如果我哋睇羅湖口岸過關嘅話，更加方便啦。羅湖口岸過關呢，我哋直接喺老街喺羅湖口岸坐1號線，坐到老街2個站3分鐘，然之後呢喺老街呢換成3號線，34分鐘13個站就到我哋永湖地鐵站呢度啦。然之後行上屋苑10零分鐘咁，就到我哋屋苑噶啦。咁我哋呢個屋苑而家買一個價位啊？價單係17000到啦，咁佢總價呢最平嗰套呢就係68萬就可以拎低噶啦。我哋呢個屋苑呢係2021年先攞嘅地㗎，2021年12月份，差唔多係2022年噶啦。咁我哋而家係2026年，咁差唔多係過咗5年到㗎，未到5年，仲剩低個65年咁嘅。我哋係70年產權嘅商務公寓嚟嘅嘛。咁我哋呢度呢嘅仲有咩優點呢？作為呢種公寓呢嘅係民水民電，而且管理費呢4蚊半都唔貴哦。重點來啦，佢呢個公寓呢，我哋港人朋友可以按揭、可以分期、可以上會嘅，首期3成。而家40平呢都可以租到幾錢啦？可以租到2300到2800咁。停車費呢係2503個點嘅契稅，咁就可以拎低噶啦。咁我哋交樓標準係點啊？咁頭先同大家講到啦，裏邊咧客廳咧疊咗地磚，房間咧就係木地板，然之後咧客廳有台冷氣，房間都有冷氣，都封到窗，熱水爐係有嘅，熱水爐有，仲有廚房。廚房嘅煮食爐櫥櫃頂櫃都有做好到噶啦，有露台。咁好啦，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咁掃翻上邊2個二維碼聯絡龍仔噶啦。中意龍仔未訂閱龍仔咁幫手轉發下，訂閱下，俾個 like， 你啲支持係龍仔堅持拍攝最大動力。訂閱咗龍仔，下次龍仔一有片出嚟呢，就即刻可以收到龍仔嘅片啦。好，今期就分享到呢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